Hello, for Bruce. Thank you. Alright, thank you. Have a good one. 近咧就好近啊，行咗1.8公里，5分鐘。咁啊，唔止呢間 A&W 係喺我屋企附近啊，咁啊個客個屋企都係我屋企附近。咁啊，鄰居送外賣俾鄰居，6蚊揸2公里。咁啊錢啊唔係好多噶啦，不過就勝在唔使揸好遠啦。低能仔行慢2步俾後邊部車撥。啊屌！我陣間出路口撞車，你賠翻俾我啊！咩弱智啊啲人真係，所以呢邊啲 truck 係好煩噶。咁唔知點解揸親 truck 嘅人咧，個人都係比較煩躁啦。咁啊，唔知啊，下次等佢帶頭，等佢表演下點樣出路口。Hey, good to see you again. Alright, there you go, sir. Have a good one. 冚家產嚟啊！齊種樹又冇單啦，咁坐喺度等下先。咁啊即講即到8蚊 Papa John's， 咁係即刻接噶啦。其實都8蚊行15公里咁啊，非常之好。講真，啱啱講錯啊！張單係8蚊行3公里嘅啫，15真係15，不過15係15分鐘啦。咁啊 Uber 單嚟講咧好好啊，尤其如果你有送開 Uber 咧，你就知 Uber 啲單其實都唔係咁好啦，我會講啊。但係呢張咧唔知發咩洋調，竟然有8蚊，唔知個 app 係咪有撚病㗎嘛？如果佢真係有病咧，我希望個 app 可以繼續病落去啊！希望佢係長期病患，永遠都唔會康復嗰種。Papa John's。Pick up for Anna。Yep. For sure. All right, thank you. 哦，講得晒喎，竟然。OK， 咁啊揸咗4分鐘啦，1.9公里咁啊，張單係好近嘅啫。咁我成日都唔明點解啲人會咁近都唔肯自己揸出嚟啦。咁啊，咁近都要俾 tips 我。非常之多謝佢，如果冇呢啲懶人咧，我都唔會有外賣送咁樣。咁啊，多謝阿 Anna。咁仲係送去我屋企附近嗰啲位啦。咁啊，送嚟送去都仲有 bonus。咁唔知點解，轉頭冇單咧就送外賣送去自己屋企。啊，嗰件外賣就係我自己啊。咁啊，送自己翻去冚旗，早啲瞓覺冇咁嬲。There you go. Okay, thank you. Have a good one. 5蚊，2.9公里。咁唔知點解咧，送極都係啲細單，但係都冇辦法啦，送佢先。嚟到 M 記又發現有張9蚊1毫1行9公里嘅 skip 單啦。咁我自己咧係會偏向先做 skip 先嘅，咁因為啱都講過啦 ，Uber 啲單其實就通常都唔係咁好嘅啫。咁 skip 雖然都係唔好啦，但係就會好少少啦。咁我 cancel 啱啱咗5蚊單嘅啦，咁啊做咗呢張9蚊嘅 skip 單先。咁啊照樣都係翻去啱啱 pizza 鋪啦 ，Papa John's， 讓步拖頭行咗先啦，如果唔係佢都好頭痕嘅應該。但係都唔知要等到何年何月。得償所望咁啊，好似得，咁跟佢俾先。又翻嚟 Papa John's 同一間啊。Hello. Skip order for Liz. For sure. All right, thank you. 咁啊，最近咧都有好多朋友話：喂，晏呢幾時搬去溫哥華啊？咁樣。咁其實我之前都係講經嘅咋，可能各位觀眾覺得我講得好認真啦。咁其實搬散呢樣嘢咧，對我嚟講啊，對你哋嚟講可能係搬散啦，對我嚟講其實係同移多次民冇分別噶。咁因為其實都住咗 Calgary 3年啦，我嚟嘅時候就喺 Calgary 噶啦。咁嗰陣時所有嘢都好平啊，咁啊依家所有嘢都好貴啦。咁啊by the way啊，如果你想知嘅話。咁就呢3年都慢慢熟悉呢個城市啦，然後就喺度識到好多朋友啦。如果你再嗌我去 Vancouver 咧，其實就真係同
移多次民係冇分別㗎，即係對於我自己嚟講啦，包括可能去到我部車又未必喺嗰邊可以做到 out of province 嘅 inspection 啦，你要重新適應啦，唔熟嗰邊啲路啦，唔熟嗰邊啲交通規則啊嗰樣嘢，跟住朋友要重新識過啦，咁啊其實係同移多次民冇分別㗎。咁所以都唔係話做到嘅嘢啦，但係你問我有冇諗過咧，咁啊絕對有噶。咁但係現階段其實就未有呢個打算啦。咁啊講係咁講啊，可能我下個月就搬噶，你都唔知。但係就並唔係咁易啦，只能夠講搬散呢樣嘢。Please ring the doorbell。幫你啊 ，OK 就咁。又冇單，唉，因為外賣仔咧都等到變外賣佬噶啦。冇貼士嘅單啦，7蚊8.3公里。Hello, 5917 for Ethan.喂，大佬點買啊？呢啲10蚊買8件嘢，你以為我係聖女貞德啊 ？Alright, thank you。行多6公里，咁 by the way 啊，呢個客係1蚊貼士都冇俾嘅。咁呢7蚊咧，只不過係 skip 嘅呢個補底機制啦。咁啊，補到去上7蚊，咁啊令到 driver 即係我咁啊望落去好少少。所以 Skip 咧係一個好好嘅送外賣 platform 咁啊，唔係賣廣告啊，真係好中意 Skip。咁如果話耶穌咧係我嘅上帝咧，咁 Skip 啊一定係我嘅再生父母啊，等我出淤泥而不染啊，免受呢個無貼環境嘅毒害。咁啊，等我唔好講咁多粗口嘅同時，亦都等到我唔好咁傷心。咁雖然就唔係非常好啦，但係 Skip 每一單都幫你 top up 到7蚊，咁其實都真係幾好嘅一間公司。咁我個人咧就評為呢個外賣仔嘅最佳公司。咁比起 DoorDash 同埋 Uber， 因為有呢個 top up 機制。呢間係小學嚟噶，條友喺邊？打俾佢先。咁啊，靚仔啊！借個筆 no problem， have a good one。咁啊，靚仔就算啦，唔俾貼士肯定唔俾噶啦，邊有錢啊？慳返啦，好唔好？冚家產嚟嘅砌種樹，咁啊冇單啦，已經係瞓到就嚟變木乃伊噶啦。咁冇計啊，因為轉頭咧就約咗個朋友食飯啦。咁由於今日嘅篇幅都有啲短啦，咁我諗住不如拍埋食飯嗰啲俾各位觀眾睇下啦。咁夜啲睇會唔會再送啦？咁冇計啊，冇單啊！咁我諗，如果正常送外賣多單啲嘅咧，仆街我全職做 YouTuber 算啦。咁但係，冇單，唔知拍乜鬼啊！咁冇計啊！咁食個飯先，咁夜啲睇會唔會再送啦？咁可能觀眾會問啊，喂阿銀點解要食飯啊？咁因為我部車唔係永動機之餘咧，我個人都唔係嘅。咁轉頭再講。我平時咧唔食飯噶。食親飯咧都會嚟太風林，又去睇下咩料？走地雞，走地雞貴妃，好啊，冇所謂。係咯，試下走地雞啊，貴妃雞。炸嘢食唔食？都啱㗎。椒鹽白飯魚。好啊，試下椒鹽白飯魚，喂好啊。整多個牛腩。好啊，就呢幾個試佢啦。試，OK，好。試佢。Thank you。唔該晒。唔該晒。佢本身鴨掌同海蜇已經係吸晒佢落嗰啲汁同埋好重嘅麻油味啊！有海蜇本身好脆，再咬埋鴨掌嗰啲脆骨咧，食落口感好特別喎！我覺得第一次試呢個餸。點啊點？白沙片啫。
好特別喎口感。個味咧搞得好好啊！另外，佢無論係四季豆、牛腩同牛筋都好，你 feel 到佢係炆咗一段時間，好腍好入味。牛筋咧係滑到夾唔到啊！咁可能係你唔識揸筷子啊！試埋呢個走地雞啦，本身啲雞皮咧好靚啊，有個黃色。揀咗嚿雞胸，因為我個人咧就偏好食雞胸，多肉。佢嗰種雞油味咧好香啊，而且你感覺係真係有運動嘅雞啊，就唔係啲成日匿喺屋企打機嘅雞咁啊。口感都幾好。試埋啲薑蓉先。佢個薑蓉嘅調教係有少少沙薑雞嘅感覺啊！佢落咗好多沙薑，見到。啲椒鹽白飯魚嘅口感咧，脆到好似薯條咁樣，聽唔聽到？飲埋茄汁，好脆。即係如果睇戲食咧，一流。正喎，真係，你覺得咧？真係好食喎，講真。你最中意邊碟啊？牛腩。牛腩。咁最特別係個鴨掌咯。咁老闆娘咧就送咗2個鐵板俾我哋食，咁啊，終於唔係平時嗰啲綠豆沙、豆沙，咁呢個叫高力豆沙。咁但我上網睇咧，因為我未食過，我上網睇就係將啲蛋白包住啲豆沙，然後炸起佢啦。咁未食過啦，試下係咩？佢有啲似油炸鬼包住啲豆沙，但係佢嗰陣唔係啲麵粉嚟，係蛋白啦，所以咬落去有好濃嘅蛋嘅味道。嗰啲茶好正啊！真係講真。照完咧，你話自己覺得有即係心